Hello，大家好，阿傑啊，咁今日同大家嚟到屯門市廣場啦。啱啱而家我喺商場下面，咁而家睇呢個咧，屯門市廣係二座嚟嘅。咁二座有個好處啊，佢隔離啦，我後面麥當勞啦，佢背脊呢度咧就係杯渡嘅輕鐵站。咁杯渡輕鐵站咧就攞咗4線，咁去翻屯門市廣場中間正商場另一個位。咁我喺我後邊見到VCT 龍門啦，其實下面我呢度行過去西鐵站其實都係好近嘅啫，都係大概2-3分鐘路程。咁我哋先睇咗而家呢個單位先，上樓睇睇。嚟啦，300零尺2房，收租無敵啊！呢啲嗱，市中心正地段位嗱，入到嚟睇下嗱，呢個我哋叫做眼鏡房2房啦，係啦嗱，廚房呢邊係啦，做咗少少裝修，拆咗對門，櫥櫃企理，空間 OK，300零尺係我哋市中心或者屯門入邊比較上容易上車嘅戶型嘅。入到嚟望下洗手間先，咁洗手間裝修。尚算企理係啦，做咗浴屏，有透氣扇位。電視廳咧一貫眼鏡房啦，有個窗台位嘅，窗台唔計受面積啊。梳化、電視位睇電視位又夠啲距離嘅。再望埋個2個細房，細房呢隻咧就300零尺，呢隻咧就細少少。咁我去做細房呢個咧就做咗個櫃位同埋景觀。咁景觀呢個房咧就望翻去屯門市中心商場上面嘅一啲公園綠化嚟嘅，係啦。咁我哋望埋另一間房，係啦。另一間房做咗地台床啦，借咗少少窗台做咗床位嘅，係啦。咁呢間房呢個位都擺咗啲衣櫃。咁其實呢啲300零尺嘅戶型咧，喺我哋呢一區咧就最多人去揾，因為收租啦、用啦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有興趣睇下呢啲類型嘅單位，歡迎我聯絡。